咁歡迎大家嚟再收聽我呢個 From the Talk， 咁啊中文名叫做犯罪組織新名嚟嘅，因為咧犯罪就係同啲朋友食飯嗰個飯，咪即係犯罪嘅飯咁啊。今日好高興請到我哋嘅嘉賓係 Francesca， 好嘢。咁啊，其實好開心啦，因為阿 Francesca 其實係我同佢係佢冇見過我嘅一個 APA 嘅同學仔嚟嘅。應該見過嘅，可能我唔認得啦，已經太多人啦，同埋太多年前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就我哋又食住嘢又傾偈啦，好唔好？再一次多謝你嘅嚟臨啦，因為你係今日 on show 緊嘅，其實 keep 住係幾日 show 定係點樣㗎？我哋做 total 18場，我哋啱啱做咗第4場。係，但係有2日係 for public 就唔使。係啊，2日我哋其實做16場 school shows 每日做2場，係，然後仲有2場 public show 就係星期6嘅，咁樣咯。好，我哋食嘢先啦。好嘢，你好肚餓㗎啦。今日嚟到鰂魚涌嘅呢一間 Out and Out Bagel， 呢間餐廳咧就係2018年開嘅，老闆希望帶呢個美國 bagel 文化嚟到香港，製作唔同特色嘅 bagel 俾大家認識。原來呢個地方唔止 bagel 嘅喎。我而家食緊呢個係，其實我唔知原來 Out and Out Bagel 所以係有得食沙律嘅，因為我好似我之前去中環嗰間係得 bagel 嘅應該，I don't know。但係佢呢個沙律幾好食喎，佢係雞胸啦，再加咗啲南瓜啊、番茄啊、菜洋葱嘅 cheese 咁樣，即係清清地。但係因為我好中意食南瓜啊嗰啲嘅，咁所以有雞肉 protein。我而家好中意食 protein，因為做咗太多運動，同埋因為而家我個 show 因為我打好多咧，體育即係好勞動，我每日要食好多嘢。咁我之前識阿 Francesca 嘅原因係因為有一個嘅香港旅發局有一個廣告咧，咁我需要一個英文人，咁就係 friend 人介紹咗你俾我識，咁我就同你 work 啦，跟住之後就好記得你啊，因為你又首先好 nice 啦，跟住又好醒目啦，跟住之後就有另外2次嘅合作咧，咁但係我哋冇見過面嘅，但係都係英文，一諗起英文人啊，你係其中一個會諗起嘅人咁樣咯。係，我哋靠 WhatsApp 去聯絡。係啦，我哋今次可以坐低傾偈啦。咁啊，問下先啦，咁啊，其實你係喺加拿大出世定係喺香港出世嘅？我喺加拿大出世嘅。咁但係我出咗世之後咧，我媽媽就想我細個學廣東話。咁我哋3歲就翻咗香港。咁我就搬咗翻香港，就住到我15歲，我先飛翻去，我再一次翻去加拿大讀書咯。但係你嘅 first language 其實係算係英文定廣東話？廣東話嘅。係。國語其實都係好流利噶嘛。係，冇錯，我的國語。係啦，三種語言嘅，即係2文3語啦，2文3語嘅演員啦。咁你自己由幾歲開始發覺自己中意開始演戲嘅啫？其實咧好有趣嘅，其實我幼稚園啊，去到小學咧都有玩過下 drama 嘅，即係嗰啲咩小學嗰啲咩周年派對或者有啲演出咁樣，咁有玩過下，咁我都好中意表演。咁去到中學咧，我都有玩過 drama 嗰啲學校嗰啲 drama。我喺香港讀嘅時候有玩過 drama， 去到加拿大咧有得讀呢一科添嘅，喺中學嘅時候 high school 每一年都可以讀嘅。咁我3年都有玩嘅。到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中意演戲咧，其實係我畢咗業，我出嚟做咗2年嘅。咁嗰陣時我係做 in-house marketing 嘅，因為我其實第一個 degree 唔係讀acting 嘅，係。咁我嗰陣時喺加拿大讀嘅時候，我係讀business 嘅，人都讀啊嘛，即係我唔知讀咩。咁我係翻嚟香港做咗2年嘅，我喺嗰2年嘅 full time 入邊，我發現自己有幾唔中意我自己嗰份工，同埋我想象唔到，如果我餘生嗰陣時我都係得23歲、22、3歲。哇！如果我成世人都淨係咁樣返 office 工咧，我真係搞唔掂。咁我就不斷問自己，其實我中意做啲咩？咁我就不斷去試唔同嘅嘢啦。我去參加好多唔同嘅落咗工之後，好多唔同嘅 activity 啦。我又去試下 apply 唔同嘅行業嘅工啊。At the end 咧，有一次人邀請我去睇舞台劇，咁我好耐我都嗰陣時都冇乜點樣睇香港舞台劇。我睇完之後咧，突然之間個心燃起咗我細個有一個小嘅夢想嘅諗法，就係嗰陣時我有去過中學嘅時候咧，我哋成個學校或者我哋個班有去過 APA 度參觀，咁我哋都有睇 show，然後我仲好記得我喺個 APA 嗰度喎，喺嗰個 foyer 嗰度咧，記唔記得入停車場一入去個 foyer， 我話如果他朝一日我可以有讀書就好啦，咁樣係一個好快嘅諗法。咁但係畢竟去到揀大學啊，你呢個諗法其實唔會再有，因為覺得做戲係一種不務正業啊，係咪？即係你都係發夢嘅咁樣。咁但係去到嗰一刻，我去台下度睇嗰個舞台劇嘅時候，突然燃起翻我呢一團火，同埋令我諗翻起當日嘅呢一個
咁嘅諗法，我就突然之間好似個人咧 alive again。咁我就點樣做咧？雖然我仲要翻緊9 to 5嘅工，咁我就上網 search 咗翻屋企香港戲劇班咁樣，咁我就彈咗好多 con rap 嗰啲香港話嘅團嘅一啲嘅即係戲劇課程咁樣，咁我就報咗一個、第二個、第三個報咗，然後發覺哇，我真係好中意做戲啊！即係嗰時係23歲開始先學。係啊，哇！咁你讀咗即係呢個學習嘅過程，跨越咗幾耐先決定去即係全身投入落去 APA 啊，嗰陣時我玩咗1年啦，咁我報咗3個 course， 有 acting 啦，然後有形體啦。咁嗰陣時就識咗一個好好嘅老師，即係我嘅 mentor 施標順 Billy 啦。咁嗰陣時佢係嗰個其中一個 acting class 嘅老師，我好中意。咁然後佢都好鼓勵我，佢話即係見到我有 passion， 同埋見到我有呢方面嘅 talent 啦。咁佢話：如果你真係好想用呢樣嘢喺呢方面發展，咁你要 train， 即係你一定要學習。咁喺香港，我又唔識人，我又唔熟呢一行。咁嗰陣時佢就話：不如你就試下考演藝學院啦。即係如果你想入呢一行嘅話，一個好好嘅開始。佢話嚇演藝學院。諗就諗過啫，但係好多人報，你知演藝學院話1年有幾多個 application， 但係每一年戲劇學院 School of Drama 收20幾個，即係同埋嗰時都會兜自己係冇呢個嘅 experience 係嘛？係啊，仲有啲興趣班嘅，哎呀點會嗌入去啊？咁跟住咧，但係嗰陣時因為咧我翻工翻得太唔開心啦，係咁，然後我就係咁 no harm to try，即係唔試唔知，我報咗佢唔收我咪算咯，我咪繼續揾其他嘢咯。咁然後我就好啦，膽粗粗我去上網 download 咗個 application， 然後Billy 幫我寫嗰個 reference letter， 我就遞咗，竟然有 first in 喎，然後 first in 完，有 second in 喎，然後third interview 喎有，咁啊一步一步咁樣 ，sorry， 咁然後之後我就入咗去 APA 度讀 acting 咯，即係你自己都係好即係冇諗過自己會咁順啊嘛成件事，係啊，諗住都話俾人 reject 1-2次，可能 apply 多1-2次先啦，會可能都有咁嘅諗。我冇咁樣嘅諗法，因為我唔知道原來有啲人要考好多次，即係我嘅諗法就係我考一次唔得，咁我就會 move on，去做其他嘅嘢。咁嗰陣時我就決定我要將我嘅興趣、我嘅 passion，轉成為我嘅職業咯。咁你嗰時 interview 頭1-2個 audition 咧，咁要表演嘛？你表演咩？我嗰陣時有一個自選嘅 monologue 啦，咁然後有另一個自選嘅才藝表演。才藝表演1分鐘咧，我就做咗跳舞，我就跳一個Uptown Funk 幾首歌嘅一段舞。但係你本身係識跳舞嘅？我其實有跳，即係我因為我咩都玩嘅，我做好多運動，我亦都有跳過舞。但係你話我係咪識咧？我好快可以 pick up 嘅。咁嗰陣時因為有嗰1分鐘才藝表演啊嘛，咁我就揾咗一個朋友，佢係一個跳舞老師嚟嘅，佢喺香港係教 hip hop 啊、funk 啊，即係唔同嘅 style。咁我就話：我而家準備考入 APA， 你可唔可以幫我諗一段舞？因為我識跳啫，但係我唔識自己 call。咁佢話佢二話不說話 ，OK， 我幫你咁樣。咁佢就幫我幾個 session 咯。咁然後我就自己喺屋企學同埋跳咯。跟住就入咗去啦，順利。係啊！你入咗去嗰4年，有冇同你 expect 有少少唔同啊？定係本身冇 expectation， 所以就 OK 嘅。我諗我係因為零 expectation， 但係我諗我最大嘅係我知道我可以喺入邊學咯，即係我知道我入去就係一個海綿，我要將所有嘢吸，因為有好多人可能由細個 train 大，或者佢接觸好多唔同 theatre 啊嘅嘢，但我真係一唔識啊，零啊，即係你話喺中學、小學玩過啲，其實都唔記得啊，自己你唔明咁，所以我就我覺得係辛苦，因為我冇諗過原來比我翻工仲辛苦，因為嗰陣時真係成日都要0923，即係咁講啦，我哋成日都話0923咁，但係有時係放咗學，你仲會想同人排先 work，然後仲喺度 train，哇！原來我有嗰陣時 Year 1有好多嘢噶嘛，又要 singing class、dance class。有 Chinese opera， 你要學嗰啲彈子功，然後學完呢啲，你好多嘢要練啊。係。咁嗰陣時就因為太火熱啊嘛個心，你就唔會想翻屋企，我就不斷就喺學校，喺學校嗰度練習咯。但係你嗰時會唔會有一定嘅壓力？就係 based on你嘅同學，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已經係有 performance 嘅 experience 啦。你嗰時會唔會都好大壓力嘅 Year 1？
Year 2嗰啲？我覺得 Year 1、Year 2咧純粹啲咧冇咁大壓力嘅，因為始終坦白嚟講咧，Year 1、2仲未需要有揀角色啊，即係都會有少少嘅。咁但係我知道例如話我一定唔係最 talented，我都知道我自己係靠住一份勤力同埋即係要後加努力嘅。咁有啲你真係見到佢好年輕，佢真係好 talented 嘅，哇！真係好 amazing 嘅。咁我都會覺得我會擔心咯，即係哎呀。咁有時都會比較嘅，即係你話唔比較係講嘅，你一定會有比較。咁嗰陣時仲要唔識得點樣去比較。因為嗰陣時唔識得欣賞自己好嘅嘢，你就係會見到自己冇嘅，然後見到人哋有嘅嘢，然後不斷 compare。我冇佢有，係咪咁樣咯？咁都會有一種壓力嘅。但係去到 Year 3、4會多好多，因為開始好多角色啦，又有 production， 你要 audition， 你要俾人揀，咁我唔揀你揀佢，話揀你唔揀佢，即係一定有 comparison。咁你一畢咗業之後係即刻入同流啊，定係淨係隔咗一段時間做咗 freelance 先㗎？我做咗 freelance 先嘅，我都唔記得啦。總之好似1年幾之後咧，我就考咗入去，即係 audition， 然後就入咗同流做全職1年。咁然後但係嗰陣時好有趣嘅係咁啱 covid。咁因為 covid 咧發生之前，我就入咗同流做全職。咁所以其實 covid 咧成行停晒嘅時候咧，我仲有一份嘅全職。咁好好嘅，因為嗰陣時同流有我哋自己嘅 studio， 我哋嘅黑盒啊嘛，喺新蒲崗。咁雖然話 covid， 但係因為我哋唔係政府場地，其實嗰個規管咧鬆好多。咁就算人哋冇得翻去場度練習，我哋都有一個地方可以練習啦。我哋自己有啲讀劇啊，等等，即係其實我冇停過咯。喺嗰一年度係好感恩。唔好介意，係咁問嘅。唔會啊，然後我好想喺你食緊嘢嘅時候問你嘢咯。好啊。咁而家你嘅職業其實有好多，我見你好多 appearance 啊，咁係有RTHK 啊，有時有啲廣告啊，都多配音噶嘛，其實你都有啊，都幾 balance 嘅我做啲嘢。係，咁你點樣睇你畢咗業之後？你啱啱都講過話喺同流啦，咁再呢幾年咧，係咪多咗去做咗多一啲教育嘅工作咧？因為其實我喺 APA 讀緊嘅時候，我已經有教班，我已經有教 drama。咁所以其實一直都係學習緊、培訓緊，咁所以其實出咗嚟都冇停過嘅。你話教育嗰樣嘢，不過我發覺自己其實越嚟越中意同埋享受做教育咯。因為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同年青人啊、學生啊，咁所以我發覺原來我真係好享受同佢哋一齊。咁好 depends 喺個 program 如果好嘅話，因為有一啲你只係為佢排個戲，然後抌佢去比賽，然後嗰啲咁我就自己唔坦白講唔係真係最 enjoy 做嗰啲咯。但係你而家嘅 show 係咁，我講多少少你個 show 位。好，我個 show 叫 Taming the Dragon 降龍訣。咁其實佢係一個三國演義嘅一個三部曲嚟嘅。其實我前2年開始已經做咗第一部曲，就係講周瑜同埋諸葛亮嘅關係。上一年咧就係講劉備同埋佢3兄弟張飛、關羽同埋諸葛亮去打司馬懿嗰啲啦。然後今年咧就係 finale， 就係講主要係講諸葛亮同司馬懿嘅對決咁樣嘅。咁我今年咧，其實我3年都係做3個唔同角色，所以我好開心，因為好好玩，好難得我可以做男角啦，我又好中意打啦，因為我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喐，同埋好中意耍刀弄劍嘅。咁其實3年咧我都有得打。咁今年我係做姜維，最成個戲入邊最後生噶啦，其中一個，咁啊可以打嘅咁樣咯。咁啊點解我而家把聲咁係因為啱啱過去，因為而家第2日 show 嘛，得第4場，把聲有啲傷風，然後有啲嗌嗰啲咧，自己把聲咁樣咯，係平時唔係咁嘅。你要食住嘢先。好，咁啊不如我食嘢。咁我想問你入 APA 嘅時候，點解你又會入咗 APA 讀 film and television 咧？我同你真係唔熟噶嘛，所以你應該唔知我。真係完全唔知，所以而家可以傾下啦。做得好啊，咁我可以食嘅。OK，咁我其實好大個嘅，我係做咗好多年，我之前做 wine， 我做 wine 同埋做呢個 recruitment， 所以其實我係完全同呢個行業咁冇關係。咁你嗰個醒覺咧，都係 refine 喺你叫做後生嘅時候諗啊。咁我嘅醒覺咧係我30歲先第一次醒覺。就覺得人生係冇乜目標，亦都係唔知自己嗰個興趣係咩，咁所以我先開始發覺，死啦！30歲我都達唔到，我直到去到30，
咦，星期三有一次我公司佢話有人即係有啲咩叫Employee of the Year 要需要有人拍嘢，咁嗰陣時就開始有智能手機啦，10年前咯。跟住我就開始好啦 film 啦，咁啊可能攞部手機嚟拍咯。跟住唔知但你本身識拍嘢嘅，完全零嘅，冇學過。跟住我就去拍啦，攞住手機，但係唔知點解自己識嗰啲咩 cut away 啊 B-roll 啊，原來我由細到大可能睇咗好多戲，我自己唔知我學咗。talent 嚟㗎嘛。係啦，跟住我希望係啦，到而家我都唔肯定我有冇聽人啦。咁跟住就開始 develop 就讀唔同嘅 class， 跟住就讀咗一個英文嘅私校喺灣仔嘅讀 film 嘅，執咗噶啦，但係好好㗎，啱啱今朝先 interview 咗一個老師。係啊，跟住我個 mentor 係啦，跟住之後就去咗一個叫做電影培訓計劃，就讀咗1年。嗰陣時其實已經38歲，跟住之後就我有個老師我就講啦，好似你咁，又係入到 APA，不嬲由細到大都好想入 APA 嘅。但係我係個心諗係想做 drama 嘅，但係問題係咩咧？就係我咁嘅身世，男又唔係，女又唔係，又肥又醜，咁啊唔使諗啦，去讀 drama 係唔使諗嘅。所以不嬲都冇諗嘅，咁有冇第二樣嘢可以入到 APA 咧？跟住就我個老師就同我講，不如你試下讀apply 下 APA 啦，跟住就 apply。咁結果我係一個類似揀剩揀借嗰扎咧，叫咩啊？我係嗰啲 backup list， 唔係嗰啲叫咩？剩借嚟嘅。我係買剩借嗰批嚟嘅。我揀買剩借。我係買剩借，我係買剩借嗰批嚟，跟住就入咗去讀。係啦，咁嗰時就入咗去讀，咁就我係一個超級 mature student 入去讀，我38歲先入 AP。哇！所以我而家40幾歲，你完全唔似啊！再老啲係嘛？即係如果個鏡頭可以移俾你咧，咁就好啦，一啲都唔似啦。我有啊呢度啦 ，exactly 冇錯。啦，你一啲都唔似。我今年45噶啦，不如你同我同年咯。啲預算遠嘅你都，又唔係啦，好老㗎啦。我都唔細噶啦。你啱啱屈指一算啊，咁計完都估到你幾多歲啦，係嘛？屈指一算，然後之後4捨5入都40噶啦。美貌與智慧並重啊嘛，係咪先？冇錯。最緊要係。好，咁我頭先入嚟之前咧，我都問定你一個問題先嘅，因為咧，如果我喺網上搜尋你個名咧，其實都幾大機會係抄到一段新聞，就關於你之前喺一套 TVB 嘅劇叫做《金宵大廈2》裏邊，係講緊你係做一個菲律賓工人嘅角色，然後就搞到好大件事啦。咁我以一個首先我冇睇過呢套劇，嘅。第二我亦都唔係太 TVB fans 㗎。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導演嘅選取或者即間公司嘅決定啦，就話要將一個演員由黑咗佢，變成一個菲律賓人，就搞到唔知點解你又俾人審咁樣。咁即係過咗3年啦呢件事。咁3年啦，係啊。3年就係啊。咁而家你都覺得係可以拎翻出嚟講，係嗰陣時對你嚟講係有啲咩諗法，或者係個感受係點嘅？ OK， 我講個感受之前咧，首先因為其實好多人冇睇過咧，其實嗰個編劇佢寫咧，其實呢個角色係需要，因為金宵大廈本身講呢個大廈有啲魔力，咁其實佢係 not realistic 嘅，佢係有啲講啲魔法、有啲神奇詭異嘅嘢。其實呢個角色係要由一個菲律賓籍嘅人，然後佢會 transform 到變咗一個完全嘅香港人。咁其實由第7集至第8集嗰陣時係佢有呢一個 journey 嘅，咁樣咁所以喺佢揀角色嘅時候，佢要揀一個可以講到純正廣東話，但係又可以似係非香港人咁樣咯。咁其實呢件事嗰陣時，即係坦白講對我嚟講係好，即係都幾大 impact 嘅。因為首先冇預計過，咁嗰陣時唔識 handle 嘛，我都係畢業咗冇幾耐，同埋我即係做 theatre 冇咁多呢啲輿論壓力㗎嘛。theatre 其實都分鐘好多時候咩急會做咗，都唔會諗咁多後面政治原因啦。我咁樣講。係啦。咁同埋亦都唔會咁多引起咁多輿論啊，或者唔會引起咁多即係訪問啊、電視啊，即係冇咁多呢啲嘅關注㗎嘛。咁嗰陣時一做咗第一集，其實我係啲迴響好好，係咪出咗第一集之後好好？係第2日一醒發嘣一聲，所有嘅新聞報道就係講咩你種族歧視，你點樣，然後我個樣咧就出晒啲報紙，連嗰啲茶嘢嗰啲相又俾人係啦，咁然後之後就開始就好多即係好多新聞啊，好多人有佢自己嘅觀點與角度啊，佢嘅睇法啊，佢嘅 comment 啊等等。咁嗰時咧我係唔識 handle 嘅，而我係 panic 嘅，咁
而嗰陣時我係覺得哇，其實好多人眼中係好小事㗎，同埋咩叫做嗰啲最有人好中意講㗎。冇新聞好過有新聞好過冇新聞啊嘛，係咪？唔好嘅新聞都係好嘅新聞。係。其實嗰一刻你咁樣同我講咧，你叫我如何剔咧？我剔唔到，因為嗰一刻我就係俾人好似攻擊緊啊嘛。咁然後嗰陣時係我第一次明白，哦，原來輿論壓力係咁樣嘅。係。咁樣咯。咁嗰陣時，但係我就即係都好感恩咧，嗰陣時我都有好好嘅朋友啊，我嘅 community 同我一齊度過咗嗰段時間咯。咁我係真係有一段時間，我唔係好可以傾到呢樣嘢嘅。咁啊，真係過咗3年，3年就好似過咗好耐啦。3年。過咗3年之後，而家我自己就真係覺得 it's okay 咁樣。因為我見你間唔中都會喺個 IG 度，講聲俾大家聽，嚟緊呢段時間咧，我就會消失喺呢個 social media 度，係咪？你自己都覺得係有啲位要需要有 boundary，即係唔好帶個喺呢個social media 世界出現，你係點樣？係啊，因為我諗每個人我自己容易俾呢樣嘢影響，每個人都唔同嘅。咁你自己先最知道。我知道，例如話我好容易俾呢啲影響嘅時候，我而家其實每一年咧嘅年頭咧都會有21日啦，我係有一個 off social media 嘅一個習慣嚟嘅，即係俾自己重整之餘，係令到亦都係讓到我唔係去依賴或者去。我嘅生活其實唔係只喺部電話 social media 度啊嘛。咁我自嗰陣時開始咗之後咧，我而家每年都有咁樣做咯。都啱嘅，因為你成日擺得太多時間喺個電話度，其實好辛苦。咁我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我做 podcast 嘅原因。因為我覺得我有時我想望下個世界，但係我又唔想聽到啲好嘈嘅聲音，我就會聽 podcast 或者係聽歌。其實咧，我都想知嘅。好多謝你邀請我做呢一個訪問啦。好榮幸啦，又可以食嘢啦。咁我想知你又分享下你點解會開始咗呢一個 podcast 啦？其實你想做到啲乜嘢，或者乜嘢驅使咗你去做呢樣嘢？我都有啲 personal 嘅，個 personal 位係我做你知做影視行業其實難噶嘛，而家喺香港，咁加埋我真係年紀大，其實我揾工可能嗰陣上年其實都用我畢咗業，其實我2022年畢業，直到去即係2025年，其實呢2-3年去做 freelance 嘅生活係好慘，尤其你仲要過咗 covid， 仲要係講緊AI 越嚟越再流行啲啦，咁我原來好多工作其實根本唔需要你，亦都唔知俾咩 position 你。年紀係我覺得係好大嘅原因嘅。好啦，如果我一間廣告公司，我會唔會請一個40幾歲一張白紙人入嚟做？係唔會噶嘛。咁所以咪冇呢個機會咯。好啦，咁電影公司揾你定係揾個白紙咧？梗係揾個後生咧，點會揾你？咁所以嗰2-3年裏邊，我係做過啲咩長務？乜嘢叫長務？就係喺個戲裏邊最抌垃圾啊，咩都做咯。係啦，我抌垃圾啊，搬嘢啊，開遮啊，搬台啊，嗰啲咪我咯，咪做呢啲咯。咁同埋咪係咁出邊有拍其他嘢，咁樣樣嘢都識啲，樣樣個個都知道。如果要揾一個幫到手嘅人揾得多，但係問題係呢個唔係一個賣點嚟㗎嘛，我要錢啊嘛。咁嗰時就已經開始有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2-3年前個 YouTube channel 咧，嗰時我係瘋狂減肥。咁點解瘋狂減肥？因為我喺 APA 讀書咧，我患咗抑鬱症。咁然後因為同啲同學即係唔係太夾到啦，咁同埋自己又俾太大壓力自己，跟住抑鬱症，跟住就逼自己去減肥啊、跳繩啊，即係做好多運動，跟住一瘦咗成30幾磅，啲人以為我病咗添，但係其實係即係好大壓力啦。咁然後就跳繩，跟住就 YouTube channel 嗰時就開始有啲 podcast 嘅。咁但係嗰時 podcast 嘅難處咧就係我成日以為 podcast 係要去一個 studio 度傾偈，但係反而就咁樣咧，就搞到我開始停滯啦。因為首先揾到個 friend 上嚟去同你傾偈，傾成幾個鐘，即係我當啦。如果係坐低一傾3集咁樣，咁你真係有咩好講嘅？冇咩好講噶嘛。咁呢個第一個問題咧，第二個問題就係咁之後咧，跟住之後做咩咧？又好似冇 target 喎。咁嗰時就冇諗過話，其實我自己身邊有啲咩嘅籌碼咧，跟住就冇諗到。但係反而去到近期做電視，咁我就諗我又做緊類似訪問節目，又見到自己其實都係做緊嗰啲訪問嘅導演啦。
咁我有啲咩又關到我事，但係我又做到，又可能揾到啲 extra 嘅錢又好，或者係機會都好啦。不如做翻 podcast 啦咁樣。咁又再諗一諗啊，喂，我手頭上有咩籌碼？係喎，我識好多演員嘅朋友，但係全部都係好多係 APA 嘅 friend 嚟嘅，全部都係真係我喺入邊嗰4年入面，我最 friend 嗰堆啊，都係 drama 嘅朋友。咁我諗我同佢 synchronize 嘅原因係我哋傾偈嘅時候，都會大家係嗰啲一來一往嘅對答，有 bounce 係啦，有 give and take 嘅。咁你同平時朋友有時係一句講晒，就唔會講咁多噶嘛，即係可能都會講完啦。我失戀啊，乜咁樣，就一個聽一個講咁樣。咁但係你反而同 drama 朋友傾偈咧，佢係會有 feedback 同翻你講，甚至可能講下會講個劇本，咁啊問翻你點樣睇。因為我完全我唔係你哋嗰屆，咁所以反而有時有啲drama friend 就係同我傾偈嘅時候，我有個劇本啊，我讀俾你聽，你聽下有咩感想，即係其實都係好噶嘛。咁或者我嘅劇本我抌翻俾佢哋睇。我哋覺得點啊？你讀一次俾我聽，跟住佢就真係讀一次俾我聽，跟住咪，喂，原來又 OK 喎。咁所以變咗我嘅 production 過去咗 production 係揾咗好多 drama， 即係 APA drama 嘅人去做咯。係啊，咁所以做呢條 drama 嘅人傾一定唔怕悶咯。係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都見到近期 again 啦，係真係個市道唔係咁好。咁其實 drama school 嘅好處就係，其實你哋有嗰種幫大家嗰種心態係會即係都高啲嘅，而唔係踴躍得高啲啦。就係覺得其實大家都係做緊一啲叫做咩？我哋呢啲叫 performing arts 都係講緊一啲 show 出嚟嘅嘢，咁其實都係唔同嘅 medium 都去做咗咪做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呢樣嘢，我 surprise 係冇諗過。首先好高興你會出嚟啦，咁你都會同人傾偈咁樣咯，係咯。呢個就係我傾偈嘅，有得傾偈開心嘅。係啊，又可以食嘢係咪？係啊，冇錯，又係食嘢。好，咁我哋又講下另一啲話題啦。咁啊，你其實係一個運動型嘅人嚟，你係勁中意行山啊嘛？係嘛？咁而仲有啲咩運動嚟嘅？我係好中意運動嘅。我諗呢個喺我嘅 genes 入邊嘅，即係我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唔同嘅運動啊。咁你講行山啊，我係好中意行山，因為我好中意喺大自然。同埋行山咧有一種，因為我中意行山，特別係行啲好 long distance， 同埋要好耐，即係你話行山行2-3個鐘、3-4個鐘，我係嗰啲可以去行10個鐘、12個鐘。因為我覺得一個嘅運動啦，或者呢個活動可以令到我好喺當下享受。即係成演員都話噶嘛，我哋要活在當下啊嘛。我覺得行山係另一種可以令到我修煉嘅一樣嘢嚟嘅。因為你真係好辛苦。你嗰一下你都諗唔到以前，同埋諗唔到將來，你只可以諗而家呢一刻。係咁望個山頂到尾到尾。係啊，但我唔會嘅，我唔會嘅，好乖噶咁啊。因為去到嗰度就望唔到噶啦。唉。我嗰時我第一次行山俾人哋夾咗我去行山，我發覺不斷我問題就係到未？跟住我發覺原來行山最慘嘅地方咧，就係你行完上去，你以為完啦，其實最慘係落翻嚟嗰下，因為腳都震晒啦嘛。上山容易落山難。係啦，原來呢件事係真㗎，咁所以就真㗎。係啦，咁你做運動即係可以係一個俾咗時間自己個腦去 time out 啦，我咁講，因為係一個。即係一個目標性，我哋行啊好舒適啦，唔好話舒適啦，好辛苦，咁落翻嚟嘅咁有冇另一個原因自己即係好中意行山咧？其實因為我本身咧係真係即係 in my genes， 我係好多 energy 嘅，係即係以我同我同年紀人咧，我係比我同年紀嘅人係多好多 energy。我係必須要透過做運動去 release 我啲 energy 嘅。你係咪過度活躍症㗎細個？我細個我冇驗過，但係其實我最近有啲人話其實咧觀察我係有嘅。不過因為我自己學習點樣可以去即係 cope with it 啩，我唔知都係即係其實都係一個 label 啦。但係應該有啲嘅。但係因為我真係好多 energy，咁所以我好中意做好多唔同嘅運動啦。咁我最近咧真係愛上咗做玩 pickleball，你有冇玩過？咩？我未，我想玩啊！好好玩，係我哋可以去玩。好啊！我係好中意 pickleball 而我而家都準備緊啦，train 緊啦，然後想之後去打比賽啊，咁樣嗰啲嘅咁樣咯。咁啊係除咗而家行山啦，同埋玩 pickleball 咯。咁例如話，我想知，例如話你做咗呢個 podcast，從咗唔同傾偈，你覺得你最享受或者你有冇一啲揾到嘅一啲 common 嘅嘢啊，或者令到你哇 interesting 咁樣？應該咁講，我覺得仲留喺香港嘅人咧，係一件好勇敢嘅事嚟嘅。我用呢個字，咁我覺得開呢個 podcast 另外一個原因
係因為我近呢幾年大家都好 struggle，咁而我哋好少去聆聽啊。咁聆聽你嘅朋友，聆聽你嘅自己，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噶嘛。咁其實忠於自己，尤其係對於演員嚟講係更加需要嘅。而我發覺我身邊好多嘅 drama 朋友咧，佢哋有幾樣嘢係共通點：一，其實係好有啲位係自卑嘅；第二係接埋嘅；第三就係佢哋好多時候唔識去 promote 自己。咁而係呢個係好估唔到喎。咁而亦都唔係好識營運個 social media。而係啦，咁你哋個個咧就唔知點解咧係好識做戲啦，唔係即係首先係識做即係懂得戲劇啦，但係偏偏係唔知點解咧，當佢講翻自己嘅時候咧係有困難嘅。咁所以我希望透過呢個 podcast 咧係讓更加人去了解你哋咯，即係呢個係我嗰個諗法咯。唔同強項嚟㗎，係，所以我覺得咧，我以前讀 marketing 係有啲用咧，但係個問題係真係唔係我嘅強項就唔強項。係，我自己真係唔享受經營 social media。係，我好享受分享故事，我好享受同人傾偈，但係你要將個形式變咗係 social media 咧，我覺得係另一個 skill set，係，另一個 passion 嚟嘅。係。呢個真係冇，好似人哋嗰啲 KOL 嗰啲咧，即係戲又唔好，講嘢又唔好，又唔知點解好鬼多人睇嗰啲咁樣，係有咁嘅情況咯。我諗即係有啲人亦都食到水咯，即係咁例如我哋有啲同學，我同班佢而家轉型，佢主要做 KOL， 佢做得好成功，而好好睇，呢個真係佢嘅強項。然後佢上鏡又好靚，即係佢又好 talented，即係佢懂得用自己嘅強項，然後去 invest 落去咯。咁我覺得係犀利嘅。我趁呢個 moment 咧，我又玩啲遊戲咯。啲遊戲就係叫2揀1嘅遊戲。好，最中意玩遊戲。呢個遊戲就係你係一個早起定係夜瞓嘅人啊？早起。你中意早起嘅？好，你中意自己煮嘢食定係嗌外賣？希望自己煮嘢食，但係通常去咗嗌外賣。冇錯啦，我覺得你應該要有3揀1。係中意睇書定睇戲，定兩樣都中意？睇我諗如果睇嘅話，我睇戲嗰啲。睇戲，你中意一個人食飯定即係多個 company？多個人食飯，多個人食飯。我咁 extrovert。但係我唔介意一個人食飯，即係我係嗰啲可以自己一個去餐廳食飯嘅人嚟嘅。你係一個 organize 嘅人定係一個好亂嘅人？喺 disorganize 入邊有我自己嘅 organize，即係嗰個好亂嘅屋企裏邊，係忽然間知道嗰一忽就係我擺嘅你。冇錯。OK，good。其實如果而家呢一刻某啲特別原因令到你冇得做演員，你覺得你會做啲咩咧？我諗我應該可能會唔會繼續做 marketing 啦，但係因為我做嘅應該對人，我會覺得我會做 HR 或 training 嗰啲，我都係中意對人，因為係即係你覺得可以教到人哋講嘢，定係我諗 training 有好多種嘅，但係因為例如我而家自己都有做呢啲corporate training 嗰啲人才培訓，咁但係我哋會有啲 drama 元素，但係如果你話我 let's say 我真係 imagine 我冇入過 drama 呢條路，我諗我嗰陣時應該會由 marketing 轉去 HR 係可能。例如話 team building，即係一間公司入面 HR，然後佢就負責做人嘅嘢，係咪？可能我會俾人 assign 咗去做炒人嗰個 I don't know， 即係同人講唔好意思，我哋公司要你 off 你啦，好啦，唔好喊咁樣。我唔知啦，我想像唔到，我真係冇諗過。因為時間呢個時代變得太快，忽然間周圍有打仗，有時候諗下有啲咩要做下，即係。其實咧，我今日先喺度諗翻，我讀緊大學嘅時候，先係咁啱有 iPhone。喺以前我讀中學、大學1年，我仍然都係未有呢個網上世界。係啊，你明唔明？即係我哋嗰陣時有 MSN 咩 ICQ 嗰啲噶嘛，應該。死啦！你我係嗰個年代。OK。哇！點解眨下眼呢10年啲嘢變得咁快？唔使10年啦，你而家有 AI 快到幾個月都已經係變咗好多嘢啦。真係好恐怖！唔好講，因為例如話我哋而家個 show 咧。即係 Taming the Dragon 韓劇咧，我哋用咗我哋喺西灣河嗰個新嘅劇院啊嘛，咁佢係一個全新嘅 LED wall，我哋今次呢個 production 係用咗好多 AI 同埋 visual 上面嘅效果，係一個好嶄新嘅嘗試嚟嘅，至少我未做過一個 production 嚟㗎，所以啲嘢真係去得好快，而我覺得有啲兩睇嘅，即係我作為演員咧。我覺得哎呀，但係佢攞 AI 定係唔多唔少呢啲咁嘅嘢取代咗
即係你話我有一段要打下咧，就變咗 AI 幫我去做一啲動作。其實嗰啲其實我可以做到噶嘛。咁但係因為而家要用嗰樣嘢去呈現或者去滿足觀眾或者嗰樣嘢，咁演員嗰部分又少咗啦。即係有得有失咁樣咯。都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咧。我而家做緊新聞啦，咁我都會問下，喂啲記者或者係嗰啲主持，喂你驚唔驚第時有一日俾人取代？係咯，因為而家太多網上其實有好多講嗰啲都唔使啊嘛，你驚唔驚有人俾人攞咗把聲，哇直情就可以做晒成個 script 可能講晒咁都得噶嘛？咁但係我覺得有唔同嘅演員同埋我當其他嗰啲主幕唔同嘅地方，但係演員始終都係一個 performance 係會有 heart 噶嘛，即係你唱首歌又好，你演個戲都好，可能頭先我情感係啦，啱啱我問翻你啲可能曾經傷心嘅事，你講一番説話，其實都係會唔同噶嘛。咁我覺得呢啲又未必取代到嘅，應該有一定取代唔到嘅。係啦，但佢已經取代咗好多。係啊，取代好多。咁未來咧，你有咩計劃㗎？未來可唔可以介唔介意我講你嚟緊會結婚？你啱啱已經係啦，咁恭喜你先。多謝啊！係啊，係啱啱訂婚咗，然後5月完咗呢個 show， 3月尾我就專心一意咧去準備呢個婚禮啦。係同男朋友拍咗拖幾耐？2年幾咯。哦，OK，咁因為佢成家人都喺美國，佢嘅屋企人會飛過嚟啦，我嘅屋企人都會由加拿大飛過嚟啦。我哋唔係大搞，我哋唔會大搞嘅。咁但係都有個 ceremony 啊咁樣咯。會唔會去美國定係都係 keep 住留喺香港啊？因為我哋大部分嘅朋友啊，我媽媽啊都喺香港，咁就唔會去咯。咁喺度美國咁亂，點唔去啦？唔去啦，好危險啊！好危險啊！地球好危險。地球真係好危險啊！係啊，準備做一個少奶奶之外啦。咁少奶奶冇份，同埋我個性格做唔到少奶奶，sorry。哎呀，咁做個人妻啦。可以做人妻，但我都要努力工作。做個人妻之後，但係都會應該仲繼續喺呢個行業嘅，即係男朋友都 support 做呢個行業嘅。佢都好，佢好 support 嘅。同埋因為其實我而家除咗做演員，我真係有好多個身份嘛，即係而家一個統稱 slasher 嘛，即係咁大都係啦。即係我有做 acting， 但我有做教班，有做 training， 我有做 MC，我亦都有做主持咁樣。我諗我都係嗰種多方面發展咯，即係你叫我淨係做演戲我都唔得。所以你又覺得會有正咯，咪就係話係咪係啦？即係同埋我係吹脹，我又真係有咁多 energy 啊！係啊，一陣間我哋玩一個遊戲好嗎？好啊，最中意玩遊戲。好咧，我一個演員咧，我都會同佢玩一個遊戲嘅。咁呢個遊戲咧叫 Mad Lib，咁啊有個劇本啦。咁啊劇本有好多形容詞啊、名詞啊或者數目咧，我就會問你問題，咁你就乜都未知嘅，咁你答我就得噶啦。咁陣間就變成一個劇本，咁你陣間我哋跟住呢個劇本玩就 OK 啦。咁俾個形容詞我先，活躍。好，俾一個國家我，比利時。OK， 我知道我哋喺度做咩一陣間。好啊，好啊。一個奇怪嘅職業。奇怪嘅職業啊？係。即係好似嗰啲家底文員，家底嗅覺員。OK。掹鼻毛專員。掹鼻毛專員。有收尾咩？我哋要揾一個收鼻毛專員。OK，俾個名人名我，名人，中文名啊。OK， 謝霆鋒。俾個親戚嚟。九姨婆，我真係有個九姨婆。形容詞。冤崩爛臭的。冤崩爛臭。我啲中文都幾好啊，係咪？但係佢中文唔係咁好，所以 AI 唔可以取代我哋。係啊。尤其是中文啊，精髓。行為。無賴。唔係行為喎。action， 即係類似嘢拗啊、篤啊嗰啲。你講拗，我想講咩？OK 好啦，出腳趾。出腳。黐線。數目。7，好中意7呢個數字 ，perfect number。好期待啊！俾一個動物。穿山甲。你知唔知香港真係有㗎？有。係，不過瀕臨絕種嘅。係。形容詞啊 ？Another 形容詞啊，緩慢的。OK。俾一個武器我，武器。關刀。識射話。
嚟睇我哋《三國演義》3月7同埋3月14號，OK？ 唔知我幾時出，不過應該冇咁快。唔緊要，會重做啊嘛。俾一個秘密地方我作都得。侏羅紀公園遺失咗嘅廁所。我唔知點解我會諗咗呢個。哦，即係有個肥佬係屙屎嗰個啊嘛。然後佢就擔咗佢啊嘛，就係嗰個秘密地方。交通工具大飛，哇，呢個都得。好，知咩嚟嘅係咪？知嚇，好難知啊，大佬。唔知，我覺得好多人都唔知。你問下啲年青人應該唔知。好，動作啊，俾個動作我。眨眼幾多次？200次。話不得了。情緒迷惑得唔得啊？係咪情緒啊 ？emotion 咪 confuse 啊嘛。可以，睇下你會唔會笑先。我一定會笑，我聽到都好笑。我見到你已經俾多最後一個地方我。青馬大橋。俾一句名句我，名句對白都得。寄生如何生亮？賣廣告啊！寄生如何生亮？你知喺邊度出㗎？睇你個勢應該關《三國演義》事㗎啦，係嘛？周瑜啊，佢話。你生諸葛亮做咩生我？因為我之前曾經做過周瑜呢個角色。既然你要生我出嚟，點解你仲要生埋諸葛亮咧？一山不能藏二虎嘛。我哋又學識嘢啦。冇錯，我啲中文幾好噶。係啦，你啲外國人嚟啊嘛，我都唔識啊，真係我啲外國人呢個我覺得係 misconception，所以我樣鬼鬼地。其實我覺得我自己 local 啲，係嘛，即係錯地。不過好 mix 嘅我都。係。好嚟啦，咁掂啦，我而家 send 俾你。好期待啊！好啦，咁呢個故事咧係講關於啲咩嘅？係講緊個特工同佢嘅總指揮嘅一個對頭。咁你想做特工定係指揮啊？你做特工啦，我做指揮官咯。好啊，嚟啦噃，係咪開始覺得有得咁唔得啊 ？OK， 嚟啦，你好總部，我收到一個非常活躍嘅消息。發生咩事？喺比利時有一個神秘掹秘務專員偷咗一份機密文件。謝霆鋒同埋阿九如太一段煙崩爛透嘅關係，仲有相添。就係啱啱收到嘅17張，係咪啲相影到佢哋喺度捽腳趾？係啊，咁實在太可怕啦！所以總部就決定派出一個最厲害嘅特工。邊個？穿山甲緩慢行動，就係嗰個傳說中嘅特工。冇錯，佢有武器之一個就係關刀。佢而家人喺邊？佢而家潛入咗敵人嘅秘密基地，喺秘密嘅地方裏邊嘅侏羅紀公園遺失嘅廁所。OK， 咁而家係咩情況？係等等，我敵人逃跑咗。特工有行動咩？佢突然間跳上咗大飛，喺嗰度見到。哇！之後咧，佢做咗一個非常奇怪嘅動作，就係眨眼200次。200次，你抽筋以為？200次，咁敵人有咩反應啊？佢哋嘅全部嘅樣都非常迷惑。咁最終份文件拎唔拎得翻嚟？係，個任務已經完成咗啦。嗰個特工去青馬大橋，佢同埋留低咗一個對白，係咩啊？寄生如何生亮？咁即係點解咧？咁即係話，原來呢個有下集噶。除咗佢，仲有一個比佢更加勁嘅特工。即係佢老母有生我啊嘛？可能係佢老母，或者第二個人嘅老母生多咗個。OK， 好先 OK 係嘛？ OK 係嘛？好低能係嘛？好低能，好白痴。我去到呢度啦，咁 at the end 啦，咁我都問一個問題啦，因為每一個 guest 啦，我都會問佢嘅。咁我個節目名咧就叫做 From the Talk。咁每一個人咧，好似對住自己又好，對住自己朋友或者啲家人都好啦，好多時有啲說話咧都係唔係好夠膽講出嚟。咁如果你有個機會可以同某一啲人、某一啲嘢，或者你過去未來又好，或者動物都好，去講一番說話，咁你會講啲咩咧？喺呢個空氣中俾你嘅朋友或者自己聽咧？我都諗到有嘅。我諗係咪好難啊？呢個問題，呢個好好嘅問題。我會講，我諗我會同呢一個人咧，佢係我嘅，其實兩個人嚟嘅，但我同佢講同一番說話嘅，一個係我嘅親戚，一個係我嘅朋友。
我諗我會同佢講對唔住，係啦，不要解。係就係咁。咁我希望呢個屋企人同埋呢個朋友，咁唔知乜嘢原因就聽到呢一番說話。咁我知道其實而家呢一刻可能未必溝通到，或者某啲原因或者一啲誤解，咁亦都相信每人都善良嘅。咁我都希望透過呢一個對話裏邊咧，咁你嘅生活佢嘅生活都過得愉快咧。OK。好，咁再一次多謝 Francesca 啦，就嚟到我呢個嘅 podcast，咁就希望喺未來日子咧可以見到你更加多嘅 performance 啦，OK？多謝。咁最緊要係開心，每日都開心，係，同埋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係，好滿足啊最緊要。好咧，多謝你，多謝，我都祝你呢個 channel 越嚟越成功，可以係咯喺你嘅事業，你繼續可以追求你中意做嘅嘢，同埋享受同更多唔同嘅人去傾偈。好，多謝你，嘅，多謝，我哋一齊，拜。好，拜拜。